個舞台啊？好啦，各位街坊，快啲過嚟呢邊啊！聽到鈴鈴聲，行過嚟啦，我哋呢邊有嘢睇啊！呢度係太和街市，叫一叫就有成班師奶圍埋嚟，個個諸事八卦，究竟有咩睇咁吸引啊？咁多人圍住喺度啊，咪就係等緊睇開豬表演咯！喺我身後面嘅呢一個豬肉檔，每日3點半咧都會表演劏豬㗎。誒，時間差唔多啦喎，等我即刻帶個靚位睇下先。好啦，埋嚟啦嚇！開始開豬表演啦，街坊嚇！咁啊，半隻豬擺咗喺台面啦。咁啊，而家首先將佢分開咗3個唔同部分先。咁啊，頭甲、攬同埋後髀。咁我會拆咗個後髀先。嗱，呢個後髀啊，嗱，原個後髀喺晒度嚟㗎啦。咁啊，主要肉啊同埋柳妹啊、豬展啊都喺晒呢個部位㗎。豬肉界4哥唔止識劏豬，仲鬼咁了解豬，邊個部位都難佢唔到。邊嚿豬肉點樣煮先好？難怪街坊聽完佢講都讚好，即刻買翻嚿翻屋企嗰度。嗱，呢條柳妹啊嗱，新鮮啦。好啊，你要咪切俾你啦。你要邊邊？夠未？夠唔夠？好嘛，嗱，呢個你嘅好唔好？頭先有人話要豬展喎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嚿就係豬展啦，呢個就蝴蝶展。4哥手起刀落，左一刀右一刀，3兩下就將隻豬頭豬尾部分拆好，最後一刀就係呢一個中間部分嘅1字牌位啦。起埋皮就劏完半隻豬，表演完畢都係用咗20分鐘快手㗎。頭先買咗咩部位啊？我買咗排骨同埋豬展啊！你覺得呢一個嘅劏豬表演新唔新奇啊？新奇啊！第一次見啊！成日買豬肉咧，見唔到佢點樣部分劏啊嘛。頭先就見到啦，成條豬個過程都見晒咯，劏豬幾靚仔。豬肉界4哥劏咗豬20年，但係衣着打扮冇樣似豬肉佬。冇錯，佢要做一個型格嘅豬肉佬。呢一代嘅豬肉佬其實可以係好新潮啊，或者係俾人嘅感覺上係乾淨企理好多咯。係。嗱，我哋自己做呢個行業，我唔覺得賣豬肉好差咯。見人哋劏嗰啲龍躉啊，劏嗰啲三文魚啊咁樣都可以話放條魚出嚟表演。咁豬肉我自己係行內人士啦，咁我覺得其實做豬肉嗰個複雜性同埋嗰個技術仲高過劏魚。咁你做咗呢個劏豬表演之後咧，會唔會真係吸引咗好多人嚟買咧？其實多咗嘅，我諗10% 以上咯，多咗嘅，因為嗰啲客有信心咗啊嘛，覺得現場攞隻豬嚟劏，同埋咧喺入邊就咁攞出嚟咧有個分別嘅。劏豬 show 夠晒新奇，不過有人就大嗌 no way。頭先你哋有冇睇劏豬表演啊？有。覺得點啊？好恐怖。點解嘅？因為太多血。我唔敢睇啊！點解唔敢睇啊？啊？唔敢睇，好驚啊！劏豬表演。4哥話：就算人哋覺得佢傻豬豬，佢都會堅持繼續劏豬 show。不過期間限定，1日淨係表演1次咁多，要睇就要趁早啦。